呢個係我去過最古靈精怪、最無厘頭嘅展覽啊！仲有得飲生化牛奶添。今次同大家探秘嘅係不自然博物館。以後會播出9唔88嘅片段同旁白，敬請留意。嗱，個展覽係咁，唔關我事㗎。醫生啊醫生，我成日忍唔住低頭玩手機，有乜可以幫到我啊？醫生話有張低頭族網癮電療椅，買翻屋企坐就戒甩㗎啦。病情再嚴重嘅就可以坐呢張電子產品驅魔椅，幫你驅走電子惡靈啊！咦，呢個場景有聲喎，做好晒啲嘢先好放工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呢度仲可以睇到生產生化牛奶嘅基地啊！呢隻牛牛揸出嚟嘅牛奶就係國主喺呢個雪櫃入邊㗎啦。呢個藍色咧就係杏仁味嘅。想入嚟參觀買任何一樣嘢就得㗎啦。如果唔係就要買20蚊張門票，咁樣好唔抵。仲有啊，14歲以下恕不招代價。好，我哋睇啲重大發明先。帶咗佢就變學習聰明寶寶啦。Miss，我帶咗佢已經學識晒啦，可以放學未啊？呢個係精神垃圾排泄公廁，可以將你嘅負能量同焦慮通通交晒俾黑洞。廁所嘅沉浸式體驗，唔通係咁樣？仲有煙添，芳香。黐線，呢度連 UFO 都有啊！連呢隻 UFO 咧都可以坐上去，有控制台添啊！中意古靈精怪嘅一定要嚟啦！中意我分享記得 follow我係嘉娜，下次見。地址喺呢度，上去就 book mark 低啦。